一大清早，仲落緊雪，都唔算好多雪。但係琴晚呢，唔記得咗凍起個水缽，可能結咗冰。而家要快快脆脆做咗車，搞翻掂個水缽。好爛喎，懶洋洋。今日就喺屋企睇電視啦，好唔好啊？Lazy girls，睇下出邊嘅雪景。哇，仲落緊雪啊！好 ready 呢個啲嘢。係啊。煮嘢食。我話啲嘢都好新淨嘅乾。早晨啊！我哋而家咧嚟到 Annapurna 嘅滑雪場，咁咧呢個場咧都有學校喎，咁啊亦都好多遊客。咁而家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哋泊車就好方便嘅，我哋就啱啱揾到個位喺呢個 gondola 嘅後面，咁咧唔使租 locker。今日咧唔算好大雪，一路有飄雪啦，但係唔會好似尋日咁樣飛嚟飛嚟。咁咧頭先下邊呢度排隊其實有少少混亂啦，跟住我哋身後嘅其中一個外國人咧就好燥咁樣喺度鬧嗰啲職員，係嘛？你哋應該叫啲人四個坐呢啲 chairlift，因為一架可以坐4個人。咁就可以縮短排隊嘅時間啦，即係盡量 squeeze 啲人。不過我知道即係安排上面係即係可能會難啲嘅，因為有啲有一 group， 即係有啲係學生咁有啲嘢真係2個人，佢黐埋4個坐，可能都冇乜着數啊，挨跌隔離嗰個。所以 anyway， 即係呢度就冇咁樣安排啦。哎呀！呢就喺度。悠閒嘅兩母女係咪 shopping 觀光啊？我哋頭先咧本來喺 food court， 跟住咧發現哇勁長龍，所以咧就去咗上少少呢間 restaurant， 其實都係一間 food court 啦。急不及待。第一下就係薯條，係咪啊？最好食嘅係咪啊？羊蹄山碌啤，食完飯而家好好天啊！雖然都仲落緊雪，但係咧呢邊個太陽就出咗嚟，希望可以一路移過嚟呢邊咧。我哋而家咧坐咗個磅多啦，上咗嚟呢度喎，勁高喎呢度。跟住前面俾啲雲遮住，半座山嗰個就係羊蹄山。跟住再前面嗰個其實係另外一個雪場嚟嘅。Niseko 站。Niseko Station。
車站。呢間係一間日歸溫泉，以羅奶湯。人哋都啱啱餵。係啊，係啊。我哋嚟到呢間呢，伊羅奶湯，咁我哋啱啱滑完雪，凍冰冰咁樣，咁就諗住揾一間日歸溫泉，咁啊見到有其他人呢都係滑完雪嚟呢度，呢間嘢都幾大，咁我哋冇毛巾啦，我頭先就入咗去問佢，佢就話 rent 或者 buy 都得嘅，咁一入嚟呢，就有一間 bakery。喺呢度，跟住右手邊咧就係嗰個溫泉嘅 area 啦，仲有食嘢食賣添，幾好。我哋喺呢個日歸溫泉嘅一間 bakery，就喺呢度。ta da！呢度有啲蛋糕好似好味，好香嘅。好啦。呢個係士多啤梨，佢冇話係咩？士多啤梨啊，卷。邊個想拎啊？冇想拎。冇人想拎。我想問。啊！你先啊！哇！好唔好食啊？哇！我想每人食一個。每人食一個。我哋咧啱啱就去完呢間以羅奶湯日歸溫泉，咁咧就舒服啊！好舒服，冇錯。好好味。咁咧好舒服啦！我哋4個人連租埋毛巾都係3100 yen 啫喎。呢個15蚊。係咯，其實都 OK，好舒服。啊，好多人係啊，佢吸引掛住出室內有2個池嘅，咁跟住室外咧就1個池。咁啊，室外嘅咧就超多人，尤其是外國人勁多咯。咁我哋浸完之後，頭先就喺出面嗰個 bakery 嗰度食咗個蛋糕。而家咧諗住去下一站睇下仲有冇啲嘢食下先。呢度係高橋牧場。哇！牛，我哋今日經過咗2、3次咧，佢嘅後面咧係真係有啲牛喺度食雪糕啊！高橋牧場雪糕好奶味，好濃。又要食嗰啲奶。仲有好多啲好吸引嘅布甸，我想買。哇！邊個想試啊？我未試。好，嚟啲試先。我幫你揸住個出嚟。講萬載福嗰啲都係應該啲人啲大隻，應該正常。你覺得雪糕好食啲定係呢個撻好食啲啊？Tart。好開心喎！你哋全家人年年過。yummy，好 creamy 啊，好香，同埋唔會好流咯。Cheers！